再犀利嘅感冒唔使再去亂買藥啦，備好呢兩種藥，因為太實用啦，價格又唔貴。我哋醫生護士咧屋企咧都會備住啊，成家人都用得上。好多人咧感冒就食一堆止咳藥、消炎藥，唔單止藥不對症，好得慢仲嘥錢。今日咧詹醫生同大家分享兩個屋企咧常備嘅實用藥。第一個葶貝能夠應對多種咳嗽問題，唔管係感冒流感引起嘅反覆咳嗽，肺入邊有痰吸唔出，仲係慢性支管炎引起嘅咳嗽不停，佢咧都可以用得到，起到咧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嘅作用。第二個咧布洛芬，感冒期間如果出現咗頭痛、發熱、喉嚨腫痛、周身肌肉酸痛等症狀，都可以攞佢嚟解熱鎮痛。你記住未啊？